IDM 呢個位置我都比較想係啦，咁我直接選擇呢度 SMT。呢個 Wickel break even 咯，我見到呢個 SMT、IDM 呢個 high， 咁去選擇5秒呢個 CB 選擇入場。係啦，想放喺 C2睇到唔到先，貪心多少少。會有 SMT 有 long SMT。好啦，依支 candle 比較危險，我選擇性去。如果佢唔係繼續，我會選擇搣一半先 ，market buy。free。慢咗。呢個 CB 我比較有信心落翻去 C2，咁所以我冇選擇去主動去擺 profit。但係呢一度有檢討嘅位，負2一度，係啦，可以選擇走先。OK， 呢支 channel 比較係嗱，而家3700 profit， 非常之靚。Spot by fee 係啦 ，order block 嘅頂我走3張，我驚 OT 呢度收心，依家目前會再多個 SMT 係啦，搣咗我啦。cancel。係啦，有 mistake 嘅呢一度我自己個話係啦，負2啦，好靚啦。如果呢一度選擇 entry 走喎，咁今日 trading 就到呢度㗎啦，咁都有3000，我哋睇下先，有冇2000呢？好啦，2000 profit 今日。咁 mistake 啦 ，mistake 係啦。咁你會見到我重播將嗰個係啦，我將 Nimi 我放呢度先嘅，咁但係我想去望到去5分鐘嗰個 CE 咯。其實兩邊睇嘅啫，因為佢呢度 OT 可以去翻個 break even。如果佢去翻個 break even 嘅話，就大鑊。咁呢度發生咩事？點解我當刻會選擇喺嗰度掛單啦？呢度有個 SMT。咁同時咯，係啦。首先我望呢個 I3 我慢咗，咁我再望，會唔會有翻啲因素去補翻入場啦？呢度有一個 CB 咯，5秒係啦。咁所以最後去 IDM 呢個 high。
我需要選擇 entry 啦。咁然後係啦，我 mistake 係呢一度冇走3張，咁變咗錯，間接地冇咗係啦。本身今日呢一單 trade 可以有呢個3600嘅 profit，at least 呢一度拎咗3600啦。咁另外嗰兩張可以放到去 CE 啦，因為依家一係陣 take 呢個 high 跟住反轉。咁但係都有2K 啦，好靚啦！咁我哋 keep 多2-3日就可以睇下今個星期會唔會係5日嘅個 green days。係啦，如果係真係有一啲比較反應慢嘅話咧，分分鐘佢翻嚟 break even 嘅位置。好啦，我哋今日10點完啦，咁樣一個2K 嘅 profit 啦，咁樣。